咁啊，可以幫我打翻開呢個閱讀論嘅第35頁先。咁我哋今堂上堂咧都係用翻課堂練習本同埋閱讀論嘅啫。咁啊，其他你可以收埋先嘅。好嗱，咁啊，因為我上堂有講過呢一個表咧，係 for 你哋去温呢個文體，即係考試兩類文體嘅時候，你應該要有嘅一啲重點嚟嘅。咁因為我上一期咧就教咗你哋記描書噶啦，咁所以你喺左邊嗰一欄咧，正常嚟講應該似曾相識，或者你應該識噶啦。OK，咁由我哋今日咧就會圍繞住右邊去講嘅。咁啊，右邊呢個位置咧，你見到我最主要咧都係 focus 喺幾個方向去教你哋嘅。咁第一個方向咧就係主體，第二個方向係思維，第三個方向咧係行文，第四個方向係立意。咁啊，我哋按照住呢一套思路咧去拆另外一類文體嘅時候咧，你會發現佢簡單好多嘅。點解咧？就係因為議論文咧，論説文咧，相對於記描書嚟講咧，佢理解上面係易啲嘅。但係你自己去分析嘅時候咧，佢比較考你多啲，你需要去推敲未來發生啲咩事嘅。咁啊，你可以幫我打開後面嗰個位置，我同你講咗一啲具體啲嘅特點先。咁係38頁嘅。好啦，咁啊，我哋首先對個文體要有基礎了解先啦。我同你哋做一個重溫啦，舊同學、新同學你就當聽一次啊。咁啊，我同你講，論説咧係議論同埋説明嘅結合嚟嘅。OK，咁所以我哋去解構嗰陣咧，你要理解咧呢兩類嘅本質係啲乜。咁啊，議論文嘅本質咧係喺判斷分析上面嘅，所以佢會呈現個睇法俾你。咁啊，呢個看法咧係個作者自己覺得嘅嘢，而唔係事實嚟嘅，即係佢針對住個事實所諗嘅一啲看法啦，佢嘅立場啦，佢嘅觀點就圍繞住議論呢一 part 嘅。咁由説明呢一 part 係咩咧？就係佢去呈現一個客觀事例俾你嘅。咁所以佢側重嘅嘢係咩咧？係呈現個事實俾你嘅。OK，好啊。咁當我哋圍繞住呢兩樣嘢知道咗之後咧，你要認清一個事實咧，就係寫文嘅時候咧，同記描書一樣嘅，其實就係咧，因為對於世界嘅認知咧，呢一樣嘢咧，你要幫我打咗粒星星先嘅。OK，咁咩意思咧？就係講緊咧，每個人對於世界認知同埋理解咧，都會受佢自己嘅背景同價值觀影響嘅。咁基於呢一樣嘢嘅情況下咧，你要認清一個事實，就係佢去寫嗰陣咧，好難完全排除佢自己嘅主觀諗法嘅。咁啊，所以咧佢係唔會好似 AI 咁樣絕對理性。雖然 AI 我都覺得唔係絕對理性啊。咁啊，但係你要意識到一件事咧，就係我哋睇論説文嘅時候，雖然係基於理性，係基於邏輯去討論嘅，但係其實每一個作者，每一個作家佢都有佢自己嘅背景，有自己經歷，有自己價值觀，所以佢寫出嚟嘅嘢咧都係會有唔同嘅。OK，咁但係呢度我要提醒你一樣嘢係咩咧？就係、往往都係嘅。我哋針對住某一啲事實啊，兩個唔同立場嘅作家，我上次都俾你 show 過俾你睇啊，舊同學。但係同一樣嘢，兩個作家去討論嘅時候會呈現唔同內容嘅。咁但係我哋咧寫一個讀者去做嘅時候咧，你可以跟啲咩咧？你就要意識到呢個事實，幫我打粒星星啊！就係呢個位置咧，我哋咧唔去理嗰個作家主觀上面係點嘅，我哋去睇題目所提供俾你嘅預設立場嘅。咁啊，呢個題目所預設嘅立場，如果你醒咧就知啊，即係我同你講緊咧，我哋係唔理個作家寫嘅時候係點覺得嘅，我哋要諗翻啊，我哋用題目去判斷，誒、用題目去判斷咧，嗰個文章咧，嗰個寫嗰個向度係啲乜？因為我聞到煙味啊，sorry，我等等啊，等我一陣。睇嚟係我係狗鼻子啊，但係我真係聞到啊，但係唔緊要啦，OK。咁啊，我哋再講埋落去咧，就係我哋要用題目預設嘅立場咧去理解嘅。咁呢一個預設立場其實指緊啲乜咧？就係指緊考評局所講緊嘅嘢嘅。OK，咁所以點解我喺第一期有同你哋講過閱讀理解難嘅原因咧？除咗你要理解到個作者寫乜之外，我哋仲要理解埋考評局覺得個作者寫緊乜嘅。OK，咁所以呢一個位置係最重要嗰樣嘢啦。OK，好啦，咁啊，我哋講晒睇法同事實之後咧，你就會知道其實議論同埋説明嘅部分夾埋一齊咧，我哋就叫佢做論説文啦。OK，咁啊，論説文咧一樣都分咗做表面內容同埋深層含義嘅。咁啊，呢度你用少少時間幫我睇下，我問咗你啲咩問題先啦。OK，咁呢兩 part 咧。我俾1分鐘時間你哋幫我睇一睇，我問咗你啲咩問題，你就會大概理解到啊，我哋去處理呢一類文章嘅時候，有啲乜你需要知道嘅。OK，咁啊1分鐘時間幫我睇下幾條問題啦。
OK，好嗱，咁睇完咧就幫我揀低啲重點啦。咁首先第一樣嘢咧就係我會問你聚焦嘅內容同埋明確嘅對象主題係啲乜，然後其次咧我會問你牽涉咗啲咩例子、原理、概念，跟住咧有冇明確嘅內容重點。咁呢兩樣嘢咧你都可以幫我寫翻嘅，就係咧呢度問緊嘅嘢，即係我要你哋去理解緊篇文嘅就係現在發生緊啲乜。OK，咁呢個呢，就我哋去理解個論述文嘅時候，篇文餵咗俾你嘅內容就係我哋依家身處嘅 situation，我哋一個世界，我哋個社會入面係發生緊啲咩事先。咁然後再接到落去呢，下一步係啲乜呢？就係你需要諗翻個作者自己嗰個諗法同埋態度啦。咁所以你會見到啦，我會問你有冇明顯嘅立場取態，同埋有冇明確嘅情感字眼嘅。仲有呢，就係會問你有冇明顯嘅傾向、推論嘅説明嘅時候，同埋有冇明確嘅褒貶用詞。OK，咁但係呢一 part 呢，最主要都係圍繞住啲咩呢？就係我哋要揾翻個作者覺得個事實係點嘅。OK，咁然後當我哋處理完個作者覺得點樣之後呢，我哋下一步就係佢期望嘅將來係點，佢希望有啲咩改變嘅。咁所以呢一個位置呢，去到最尾呢，就係佢寫文嘅目的嘅最終目的啊。OK，咁如果咧你完成晒呢幾樣嘢之後咧，其實一篇論説文咧，你拆得晒呢啲嘢，你答到晒呢啲問題咧，你就會對佢有一個清晰嘅理解㗎啦。咁所以咧，我哋就試一試啦。咁但係咧試之前咧，幫我夾埋下面少少重點嘅就係同你講，論説文嘅兩層脈絡咧，就係基於現況同將來出現嘅。OK，咁所以我啱啱同你講咗現況同將來係指緊啲乜。咁我哋閱讀嘅過程中咧，你最既需要咧揾呢個現況嘅重點，揾埋作者對於現況嘅判斷，然後基於呢兩樣嘢結合咧，你就可以揾到佢對於未來嘅設想嘅。OK。咁所以嗱，我哋做完一次呢個 step，你自己做一次先，跟住我再插埋俾你，你就會知論説文嗰個處理係有啲咩特別嘅地方啊。咁啊，可以打開呢個課堂練習本嘅15頁。咁咧，由於你哋處理論説文咧係弱少少嘅，咁所以咧我就俾6分鐘時間你哋幫我試下睇一睇先。咁我44分就會同你哋講呢篇文噶。啊，你諗一諗喺你自己處理嘅過程中，同我一陣教你處理嘅過程中，我哋之間有啲咩分別咧？就係你需要去執去改善嘅嗰啲位嚟嘅。OK，咁假設如果你同我差唔多嘅，或者做得再好過我嘅話咧，咁你 OK 啦。OK，咁啊，你哋可以試一試睇一睇呢篇文先嘅。
好嗱，咁啊，你哋差唔多睇完咧，咁就可以幫我打翻開筆記，我同你哋講少少關於閱讀上你哋咪要注意嘅嘢嘅。咁啊，可以打翻開35頁咧，下面有個空白位置咧，我同你哋講翻嘅就係點解咧今期要記描書同埋論述兩樣分翻開一篇一樣同你講咧，就係你喺閱讀嘅過程中咧，你應該會理解到咧佢哋呢兩類作家咧，不論係邊一類都好啦，你喺下面空白位置幫我寫低啊，不論哪一類作家啊。即係無論佢係寫記描書為主定係寫論述為主都好嘅，呢兩類作家咧，佢哋咧都具備咗考評局希望你哋學習嘅一個精神價值嘅。點解咧？就係、人類嘅人民精神。OK，咁啊，佢哋對於情感、文化、理想嘅一啲追求嘅，OK，咁啊，人民精神呢度咧，我就同你哋講翻個向度係點啦。咁首先第一個向度咧，就係記描書呢樣嘢嘅。咁啊，記描書呢啲作家咧，好似上篇咁樣同你講咧，你會見到佢比較執着於啲細節啊，執着於啲情感類嘅嘢咧。你要知道咧，就係佢哋咧以情感為主導嘅情況下咧，佢係希望共情、感動嚟做啲乜咧？係嚟喚醒，即係我哋去探尋人類喺生命中咧共同嘅一啲經歷嘅。好啦，咁呢類咧就係記描書佢做緊嘅嘢啦。咁咩意思咧？就係其實你哋做我相信去到高中，你應該都睇咗一定嘅文章㗎啦。咁一定類嘅文章咧，你發現其實好多作家嚟嚟去去都係講時間流逝啊，講阿爸阿媽過身啊，跟住講人哋好慘啊，自己好慘啊，之類嗰啲嘢咧，其實無論點都好啦，呢一班作家咧，佢透過文字所做緊嘅嘢係乜咧？就係佢希望呈現翻佢生命中一啲好刻骨銘心嘅經歷，然後令你呢個讀者咧，無論係經歷過定未經歷過都好，讀完佢嘅嘢之後咧，你對於人類生命嘅體驗咧，會有更加深一層嘅理解嘅。咁呢個就叫做佢哋所具備嘅嗰種人文精神啦。OK，其實你諗一諗，無論你讀蘇軾又好啦，讀王維又好啦，讀杜甫都好啦，讀呢個李清照都好啦，甚至乎其他範文都係嘅。佢哋咧只要唔係議論文嘅作家都好，佢其實好多時候都同你講緊我生命中一啲非常之獨特、非常之強烈嘅感受，話咗俾你知，等你去理解嘅。OK。咁所以我以前而家同你講，其實你睇文睇得多文章，對你有啲咩幫助咧？就係你好似代入咗佢，經歷咗佢人生經歷過嘅嘢，令你嘅體驗更加豐富，令你個腦、你個思維比其他人更加成熟，比其他人更加豐富嘅。OK，咁呢個就係記描書嘅作用啦。好啊，咁相對於記描書咧，我哋就要知道咧，論説文咧，佢係比較學術啲嘅。咁但係學術嘅情況下，點解佢具備呢個即係點解佢具備人文精神咧？就係論説文佢所做緊嘅嘢係咩咧？就係以呢個道理，是非去做佢嘅根據嘅。OK，咁佢做嘅道理同埋是非，其實佢做緊啲乜咧？佢就係咧追求緊人類社會或者世界美好同埋理想嘅終極目標。嗱，咁如果當我哋知道咗呢兩樣嘢之後咧，我哋去閱讀嘅時候咧，你就會知道啦無論係邊一個作家都好，佢咧一定係具備咗某一種值得學習嘅思維，值得學習對世界嘅理解咧，你先要去識嘅。咁好似啱啱記描書咁樣講，同你講咗係共同經歷啦，去感染你啦，等你去多啲長進啦。咁但係下面呢個就唔同啦，下面呢個咧係會令你咧學多咗嘢嘅，知多咗嘢嘅。OK，而且咧會令你開始反思緊未來應該要點嘅。點解咧？就係因為議論文嘅作家咧，佢做緊嘅嘢就係我依家見到現實。我而家見到事實上面有啲乜嘢係唔得嘅，而我覺得唔得啦。OK，佢就會同你講，我希望未來係會變成點嘅？我覺得人類社會未來應該係咁樣嘅。OK，咁所以呢兩樣嘢咧，就係你哋喺考評局手上面其實你每一次做past paper 嘅時候，你睇篇文咧，你就會知道佢好 focus 呢樣嘢嘅，即係佢永遠都係希望咧，除咗考嗰一年嘅同學之外，佢知道其他同學都會做 past paper 嘅，透過讀嗰篇 past paper 提升你哋個閱讀思維，提升你哋對於唔同作家嗰啲有價值嘅嘢嘅理解嘅。OK，咁我下一期就會講25年啦。咁25年都係
符合呢啲嘢，所以你哋可以記起佢先啦。咁啊，我哋可以去翻呢篇文度啦。呢篇文咧，我哋拆嘅時候咧，你見到我有橫線俾你嘅，即係我俾咗啲方向你嘅。咁啊，因為我打漏咗呢個位啦，咁但係呢個位冇所謂，你 delete 咗佢都得㗎。因為咧我喺嗰個筆記度我有俾埋你嘅，咁所以就冇影響啦。OK，咁但係你幫我寫低咗呢篇文咧，佢嗰個主題先。OK，咁我唔使你哋抄晒嘅，我間嗰啲你幫我寫低就得啦。咁啊，首先第一樣嘢，佢議論嘅主題你哋一定要識啦，就係呢個勞心者同勞力者嘅。咁啊，假設如果你唔知咩叫勞心者同埋勞力者咧，你就要知道咧，勞心係講緊咧，佢係透過思考、透過努力去賺錢嘅。OK，咁啊，勞力者好自然地就係血汗同埋呢個體力啊。OK，好，咁啊，當你知道咗呢樣嘢之後咧，我哋就要揾翻篇嘢嘅中心論點係點樣咧？其實佢就係同你講啊，佢覺得咧，依家個社會咧係懸殊嘅，即係個地位係好大落差嘅。佢就話啊，呢啲人咧係唔應該佔更加優勝嘅地位嘅。OK，應該咧係要消除對於勞力者嘅剝削、不平等同埋不人道嘅對待嘅。咁呢個咧就係呢篇文最核心，佢想提出俾你個睇法啦。咁啊，其實你睇完第一段咧，你已經知道佢個理解係點樣㗎啦。佢就話你知人力車夫佢做一個鐘。唔係佢做30-40個鐘先至當大學教授嘅一個鐘，咁佢覺得呢樣嘢係好唔 make sense 嘅。OK，咁啊，我咧呢度我要提醒你哋嘅，即係我每一次揀議論文俾你都係啊，我揀論説文俾你都係嘅，唔代表我同意個作家嘅。OK，你哋睇嘅時候你都可以唔同意個作家，即係你諗一諗啊，好似 Elon Musk 嗰啲咁樣，好似朱一伯格咁樣，佢整出嚟嗰啲嘢咧係影響咗全世界嘅，佢係用個努力去整出嚟噶嘛，係咪先？咁啊，正常嚟講佢係應該佔更加優勝嘅地位嘅，即係我覺得咧呢樣嘢咧係可以斟酌嘅。不過如果我哋 under 翻呢篇嘢咧，我就要話你知，即使你唔同意篇文都好，你都要按照住題目預設咗俾你個立場去解讀嘅。OK，咁所以你會見到咧呢篇文咧佢個細項觀點係圍繞住啲咩咧？第一樣嘢就係話你知佢哋優勝嘅原因咧，其實係唔正當嘅、唔合理嘅、冇佢嘅說服力嘅。其次係啲乜咧？就話你知啊，呢兩樣人咧其實係同樣重要嘅。去到最後話你知啲乜咧？就係佢預設嘅一個終極目標、一個理想就係啊，人類社會應該係平等嘅，應該係互助嘅。即係咩意思咧？我做一個鐘，我要得翻一個鐘嘅收入；你做一個鐘，你都應該得翻一個鐘嘅收入嘅。咁啊，唔應該係啲乜咧？唔應該係做多啲攞少啲，或者做少啲攞多啲嘅。佢覺得呢樣嘢係唔 make sense 嘅，應該係 under 一個 situation 咧，係大家都係平等嘅，同埋大家都會互相幫助嘅，先係理想嘅社會嚟嘅。OK，好啊，咁啊，你哋就會覺得咧，呢啲作家通常都係，唉，得個講字，冇唔現實嘅係咪？咁但係我就要同你講啦，啊，無論係孟子又好啦，孔子又好啦，定係你哋以前讀過範文嗰啲人都好啦，其實好多都係唔現實嘅。OK，但係咧唔代表人咧係唔需要提出呢啲理想嘅。OK，咁啊，你可以自己消化我呢段內容點解啦。OK，好啊，咁但係去到最後係點乜咧？佢經過推論之後話俾你知個結果係啲乜咧？就係話你知啊，唔平等嘅制度係導致到呢啲體力勞動嘅人士俾人壓榨嘅根本原因嚟嘅，亦都係妨礙住佢哋追求幸福嘅根本原因嚟嘅。原因係啲乜咧？就係代入翻你哋都係㗎啦，即係你哋到時咧出嚟社會做嘢嗰陣，你就會有清晰嘅認知㗎啦。OK，但係咧往往都係嘅，後生嘅咧，跟住體力好嘅咧，都係會俾人做剝削嗰班嘅。OK，咁啊會係咁俾人當你血汗勞工咁樣操嘅。OK，你就算係做護士又好，做醫生都好，你做即係新嚟新豬肉啊嘛，係咪？咁啊都係會處於呢一種階級制度下咧被剝削嘅。咁呢個咧就係呢個作者所提出、所反思、所批判嘅嘢嚟嘅。OK，咁啊你諗一諗，其實佢所追求嗰個現實嗰個追求嗰個理想目標咧，對你嚟講係好好嘅。你諗一諗啦，就係佢話啊，我哋應該身處一個社會咧，係唔需要俾人壓榨嘅，唔需要俾人打壓嘅，唔需要俾人剝削嘅，想做啲乜就做啲乜嘅，可以追求到幸福，追求即係自己靠自己嘅勞動追求到幸福嘅。OK，咁呢個咧係佢所追求嘅嗰個世界啦。好嗱，咁啊，如果你哋完成晒呢啲嘢之後咧，你基本上已經認清楚篇文嗰個大方向啊。咁啊，都係嘅，因為你會知道咧，論説文咧，佢閱讀上面咧，一定係比叫苗書冇咁有趣嘅。佢原因在於啲乜？因為佢講緊一啲社會現實，佢分析緊一啲你唔會想知嘅嘢俾你聽嘅。但係如果你肯去理解論説文，你肯去讀多啲論説文咧，你會發現佢提供咗一個新嘅角度俾你去理解世界嘅。OK，咁啊呢啲嘢咧，我唔係同你講你一定需要，但係呢樣嘢咧對你哋嚟講咧個提升咧係好顯著嘅，即係假設你理解咗點解需要用另一個角度去切入你依家嘅現況，切入你依家嘅事實，OK，你就會諗多咗好多嘢嘅。好嗱，咁啊講完呢個之後咧，除咗你需要揾到篇文嘅方向之外咧，你仲要需要揾埋下面呢個位置嘅，就係將呢篇文嘅幾個大重點咧抽咗出嚟先。咁啊，第一個大重點係啲乜咧？就係主題上面啦。OK，主題上面佢要求你做啲乜咧？就係你需要分析到咧，其實佢喺度批判緊個社會，反思緊個社會嘅勞動同埋報酬制度嘅。簡單啲嚟講係咩咧？就係工作同埋收入嘅嗰個制度有啲咩問題。
OK，咁尤其次係啲乜咧？你都需要揾埋背景嘅。個背景就係作者所身處嘅嗰個環境咧，係呢兩類人佢哋嘅付出同回報係差得好遠嘅。啊，咁其實嚟到依家現代，因為個作者係上個世紀㗎啦。OK，咁啊佢咧所寫嘅嘢咧，其實係 under 佢嗰個時代啦。咁但係其實嚟到我哋呢個時代都係嘅，就係通常思考、努力去賺錢嘅人咧，係一定賺得多過勞動嘅。OK，而且佢 last 得都係 long 啲嘅，因為你勞動。用體力勞動賺錢嘅人咧，通常做唔得到好老啊。OK，好啦，咁啊，然後當我哋意識到呢兩樣嘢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揾埋佢嗰個向度係點樣啦。咁而佢個向度咧，佢就分開咗三個情況嘅。咁啊，其實三個情況你會知道分析、評論同埋表達係佢寫嘅時候。我前面教咗你嘅嘢就係講咗現況俾你聽先，然後話俾你知我覺得點，去到最尾就係話你知我希望未來會變成點嘅。OK，咁啊，所以咧內容上面咧佢就圍繞住三樣嘢嘅。第一樣嘢就係講咗佢嗰三個原因，然後駁咗佢先嘅。跟住其次係啲乜咧？就話你知佢哋係價值相等嘅。最尾咧就係打破呢個社會不平等制度，就同翻上面嗰個脈絡係一模一樣㗎。咁如果你呢兩個方向喺啱啱自己讀嘅時候，你可以 gen 得晒出嚟咧，咁你就冇問題㗎啦。你拆議論文，每一次都係咁樣拆嘅啫。當你拆到之後咧，我哋用呢一啲嘢去答題目咧，你就會發現好大分別嘅。OK。好嗱，咁無論係閱讀上定係 gen 重點上面，我都 gen 咗俾你之後咧，你就要做埋最後一個步驟嘅。咁呢個步驟咧，因為時間所限啦，所以我就費事你哋抄咁啊。你一陣可以幫我影低嘅，同上一堂嗰篇文一樣嘅，就係我俾晒每一段嘅重點你啦。但係你去到自己做嘅時候，你應該有辦法自己 gen 晒啲重點出嚟嘅。OK，咁所以你幫我抄埋呢個部分，跟住我哋去到後面嗰版。嗱，咁啊喺呢個位置咧，我就用我自己嗰個親身經歷同你講，即係我喺你哋呢個年紀咧，其實我都唔係好理議論文嘅，我都唔係好理理性方面嘅嘢。咁但係喺學習上面咧，我同你講，我第一期都係咁樣同你講嘅，就係你除咗需要具備你嘅感性思維去細節化、去細膩化你嘅感性思維之外，你都需要建立你嘅理性思維嘅。咁點解咧？就係其實一直都係嘅。你諗一諗咧，我諗你哋而家十幾歲啫，都唔係好多生命體驗嘅。但係有機會你聽歌啊、睇戲啊、睇動漫啊、睇漫畫啊、睇乜都好啦，有機會會流馬尿嘅。即係點解會喊嘅原因咧？就因為嗰個作家感動到你。咁啊，呢一個感動嘅環節咧，好多人都係好中意去享受嘅。即係點解有啲人特登話聽到嗰套戲好好喊？OK，嗰個評價好好喊呢樣嘢咧，其實係唔 make sense 嘅。OK，即係你哋有少少 M 底嘅。OK，咁啊，但係我想同你哋講啲乜咧？就係感性思維呢方面咧，你哋係由一出世就已經有㗎啦。咁但係後邊呢一部分嘅嘢咧，咁理性思維咧係真係需要 build up 嘅。即係假設你而家聽我講嘢覺得啊好悶啊，我噏乜春啊，我明嘅。咁但係你咧係應該要去建立嘅。個原因係啲乜？就係你如果要比起其他人唔同咧，就係你唔單止淨係受自己感官，唔單止淨係受自己與生俱來嗰種本能去控制嘅，你應該係具備咗人類更加高價值嘅嗰個智慧嘅。OK，好啊，咁啊講完呢樣嘢之後咧，我哋去到後面呢一 part 啊，就係策略系統嗰一 part 啦。咁你可以幫我影低嘅。咁呢篇咧。得10段啦，咁10段入面咧，我就幫你 gen 晒啲重點出嚟嘅。OK，咁啊，你哋咧喺影嘅同時咧，就順便聽埋我講嗰啲每一段嘅重點啦。咁啊，第一段嘅重點係啲乜咧？佢就話你知，佢引咗孟子講嘅嘢咧，同你講勞力者咧俾人剝削嘅呢個弊處，呢個問題咧，其實係持續咗好多年㗎啦，幾千年㗎啦。OK，咁然後佢就第二段咧開始舉出啲乜咧？舉出呢啲人咧，因為咗能力、獨特程度同埋佢貢獻度咧，就導致到佢哋比較佔優勝嘅。咁但係啊，個作者咧對於呢樣嘢佢就開始唔同意啦。咁所以咧佢就話你知佢唔認同嘅。OK，佢覺得咧支持佢哋佔優嘅呢啲理據咧係唔正當嘅。咁然後佢就開始逐層逐層反駁啦。咁啊，第一層啦、第二層啦、第三層啦。OK，當佢反駁完之後咧，佢就開始話你知啊，佢覺得啊呢兩樣人咧。呢兩類人咧應該係相輔相成嘅，咁然後就話你知啊，勞心者咧佢需要咧對個社會對人類咧嘅安樂幸福有貢獻咧，先至叫做有價值嘅。咁好明顯呢個就係佢主觀嘅睇法啦。我覺得呢兩樣嘢個價值點樣衡量嘅？OK，跟住去到最後啦，就係佢表達咗啲咩期望啊？佢覺得根本上咧要推翻呢種不平等制度咧，人人咧都可以平等咁樣追求幸福咧，係佢嗰個預設嘅理想，佢最終極嗰個目標嚟嘅。咁又去到最後係咩咧？就係佢抒發翻對於呢個制度嘅不滿，希望引起翻你對於呢個制度嘅反思。OK，咁所以呢度咧成 part 咧其實都係佢寫作嗰個思路啦。咁你會見到佢逐層逐層去嘅，相對於前面嘅描書咧，即係余光中嗰篇咧入樓咗之後彈嚟彈去咧係唔同嘅。你見到佢成條脈絡係好清晰，你就 gen 到出嚟㗎。咁所以咧成條脈絡好清晰嘅時候咧，呢啲你哋唔使抄咧，你要幫我抄下面呢個嘅。OK，佢成個寫作脈絡咧就係咁樣玩嘅。OK。
好，咁啊，你會見到佢一卡一卡去嘅。首先佢就話你知依家係被剝削嘅，所以佢就跳到入去，佢對於嗰個情況嘅分析，跟住再接入佢嘅反駁，最尾咧就論證翻點解佢哋價值相等啊。OK，去到最後咧就係提倡翻要推翻呢個不平等制度嘅。咁啊呢個咧就係佢成個寫作脈落嚟嘅，你要幫我抄咗佢啊。因為呢個咧就係我以前教你嗰個箭嘴啊。OK，箭嘴、箭嘴、箭嘴，嗰條線就係咁樣出嚟嘅。OK，好啊，咁啊，如果你哋完成咗呢條線咧，我哋就可以開始做題目啦。啊，即係點解我要咁沉氣咁長時間同你哋拆晒成篇文咧？就係你要知道，哦，原來考評局 set 題目咧，佢都係基於呢種拆法，然後再出佢嘅題目嘅。因為你哋開始睇後面嗰啲題目咧，就會發現佢成個脈絡就出咗嚟㗎。因為啲題目咧係會街住你理解篇文嘅。咁啊，可以幫我寫完呢一句嘅同學咧，你就幫我試下做第一題啦。第一題嗰個 MC 你哋幫我揀咗先啦，即係都係嗰句啦，就係、考評局嗰啲 MC 咧，好多時候都係考你語文知識或者考你民意判斷嘅。咁所以呢啲咧，正常嚟講應該冇難度，你要揀得啱先啱嘅。加上你哋啱啱已經閱讀晒成篇文㗎，所以你哋處理上咧應該要拎到嗰兩分嘅。咁啊，寫完嘅同學你就幫我試下睇下，你會揀邊一個答案啦。嗱，我都提埋你哋，因為咧我冇辦法教晒你哋全部 past paper 啦。咁但係我教你嘅呢套方法咧，至少啦，我暫時自己應用上咧，去由12年即係第一年去到上一年25年，你都可以用呢一種方法咧，將嗰篇文嘅脈絡拆出嚟嘅。咁所以我咧教你哋畫線嘅呢個技巧咧，係處理文章入面最需要、最重要嘅嗰個技巧嚟嘅。咁如果我以前教你閱讀思維你唔識嘅話，至少你要識得畫線，至少你要抽到篇文嘅呢個寫作脈絡出嚟嘅。OK，咁啊，你哋幫我試下做咗第一題先啦。好嗱，咁啊，第一題咧，正常嚟講咧，應該唔算好難嘅，咁所以咧，你哋好快地咧，應該要揾到咧，就係佢首先樹立咗個論點，去到破呢個先，咁所以呢個一定係啱噶啦，OK，建立咗論點，然後佢去做反駁，所以二咧一定係啱嘅，咁所以你可以好快地咧篩咗 B 同埋 D 先嘅，OK，剩翻嗰啲你去揀咧，就得翻呢個比喻論證同埋對比論證去揀啦，咁啊，比喻論證佢篇嘢冇用嘅，咁啊，佢對比論證咧就係勞心者同勞力者嘅對比，咁所以呢兩樣嘢咧就會成立咗個答案咧，應該係 C 嘅，咁所以你哋可以揀埋啊。咁啊，我相信唔算好難啦呢一題。咁難嘅地方咧，就開始逐樣逐樣落去啦。你需要自己寫嘅地方就開始難嘅。咁啊，我要提醒你哋啲乜咧？就係考評局咧去出議論文嗰陣咧，好中意考你哋邏輯嘅。咁咩叫考你哋邏輯咧？就係我俾個現況你，個作者俾個現況你，提供完俾你之後咧，佢唔係叫你寫翻現況嗰啲嘢，佢需要寫翻未來嗰啲嘢嘅。咁所以你會見到未來嗰啲嘢咧喺呢個位置嘅。OK，呢個位置咧，佢考你嘅嘢係乜咧？就需要咧你推敲將來。OK，咁啊，特點係做啲乜咧？特點呢一 part 咧係表層嘅，就係話佢現在做緊啲乜。嗱，咁啊，其實你哋由幼稚園開始咧，去到你哋高中、中四或者中五啦，你哋係經歷咗一啲叫做你唔知嘅邏輯培訓嘅。OK，咩意思咧？就係等同於我問你啊，如果我哋依家火燭，你有油同埋有水，你會淋邊啲落去咧？OK，咁啊淋油會發生啲咩情況？淋完你就會知啦。OK，我淋水會發生啲咩情況咧？你都會知啊。咁可能油同埋火都冚熄唔到嘅話，你應該要做啲咩？應該要攞滅火器。咁呢啲嘢咧，常識上面其實佢都訓練咗你邏輯嘅。OK，等同於應該有同學知錫紙係唔入得微波爐叮噶嘛？係咪？咁啊？
即係我之前咧係好震驚地有人唔知，跟住就叮到着咗火嘅。OK，咁但係啦，我要同你講咧，呢一啲邏輯咧其實可以 apply 落去做嘢度嘅。OK，點解咧？就係、你諗一諗，我哋咧首先做咗第一格先。第一格係咩咧？佢就話你知，勞心者咧係用思想去創造價值嘅。OK，咁由佢構思咗一啲概念同埋計劃嘅呢啲精神性產物咧，佢可以帶到未來咧發生啲咩影響，有啲乜嘢正面嘅好處嘅。咁其實好簡單啊，即係我哋擺翻落 common sense 度用邏輯去推嘅話。你諗一諗啊，好似 Elon Musk 咁提出咗呢啲電動車概念啦。啊，G180啊，不過算啦，你哋都唔係好熟 G180啊。即係以前佢整咗 Facebook 啦，依家仲有 Flash 同埋 IG 啊。OK，咁你諗一諗呢一啲人咧，佢創造咗呢啲概念性嘅嘢，創造咗呢啲價值之後，貢獻咗啲咩？你哋諗一諗啊。OK，呢個第一格。請咁啊，我以前都教過你，就係除咗你要咁樣諗之外咧，你都要翻篇文度揾你嘅根據嘅。OK，咁啊篇文入面嘅根據咧係喺呢度嘅。好，第二段。嗱，我哋可以用第二段咧去做完你嗰個表格題噶啦。好嗱，咁如果你睇完咧，其實我就開估俾你睇，係冇你諗到咁難嘅。其實 DSE 嗰啲答案都係冇你諗到咁難嘅。咁所以我哋睇一睇呢個第一格啦。呢度咧係話你知啲乜咧？佢就創新性嘅概念，革新嘅。OK，啊，所以咧你只要中到創新、革新嘅呢啲字眼咧，你就可以拎到第一分㗎，即係令到嗰個社會產生改變啦。OK，啊，如果你寫改變咧，我都應該接受嘅。OK，改變咗原有嘅一個模式，一個狀況。OK，咁由下一步係啲乜咧？就係佢呢啲嘢咧係可以令人模仿同埋創造生產嘅。啊，等同於啲咩咧？其實手機，不過你哋嗰年代唔係，即係你哋一出世玩嗰部手機應該已經係新嗰部手機嚟㗎。咁但係相對於舊咧，即係我呢啲上個世紀出世嗰啲咧，你就會知道咧，一開始嗰啲機咧係撳掣嘅，OK，鍵過嘅。咁然後去到依家咧，即係由 iPhone 開始出現之後咧，就會令到所有嘅手機咧都跟住 iPhone 嘅呢個模式去生產嘅。OK，咁所以之後咧。就會有新嘅一批人提出一個創新性嘅概念啦，令到後面嗰啲人可以模仿同生產啦。咁呢個咧就係勞心者嗰個貢獻嚟嘅。OK，好，我哋去翻啦，下面嗰兩分咧你就應該要拎到嘅，即係第二格嘅呢兩分。OK，第二格嘅呢兩分咧係我啱啱已經接近送咗分俾你啊。我哋要中到體力啦，同埋中到有實質。OK，實物同埋實事。OK，呢個係勞力者，咁啊等同於啲咩咧？建築工人啦，咁啊，然後嗰啲木工師傅啦、水電師傅啦，佢哋就係、雖然木工同埋水電，我覺得係兩樣嘢夾埋嘅，但係體力勞動上面係佔多啦。OK，即係攰啲嘅、辛苦啲嘅，按住個圖紙、按住個設計圖去整啲嘢出嚟嘅。OK，呢個係勞力者。咁啊，勞力者對於個社會有咩貢獻？好自然地啦，因為我整咗嚿嘢出嚟啊嘛，整咗嚿出嚟有咩用啊？就係令到啲人可以用咯。OK，咁啊，所以我哋就會見到實質性嘅貢獻嘅，OK，咁啊可以有實質嘅用處嘅。哦，呢度咧係講緊啲乜咧？就係講緊佢哋可以令嗰啲概念、思想咧可以得到展現嘅。OK，但係啦，只要你圍繞住實質呢樣嘢去講咧，你都可以拎到分嘅。咁所以咧呢一個表格題咧，你會見到點解我話題目會加住你去理解咧？就係你完成咗呢個表格之後咧，你對於勞心者同勞力者，你已經有個好清晰嘅理解啦。但係現況上面，勞心者同勞力者係點？然後未來上面，勞心者同勞力者會帶嚟啲咩影響嘅？OK。好嗱，完成咗呢個表格題咧，我哋對於呢篇文個理解咧就已經提升咗一級㗎啦。咁提升完一級之後咧，我哋就要接到落下一格啦。下一格就係個作者點睇啊？OK，咁我哋要開始分析個作者點樣寫。咁如果我哋要去分析個作者點樣寫嘅情況下咧，我哋有少少嘢要提你哋先嘅。咁啊，所以呢度寫完嘅同學可以打開閱讀論，幫我間低一啲重點先。好，喺呢個第52頁嘅。
嗱，52頁呢一個位咧，我淨係需要你哋幫我揀低呢一格嘅啫。OK，呢一格咧就係我提你哋咧做題目嘅時候咧，嗰個過程咧係冇變化嘅，你一定要按照住呢啲步驟去做噶啦。就係要記住，無論我考你嗰個內容係結構啊、手法啊，定係內容都好，定係我考你係短答題 MC 定係長答定係表格題都好，嗰個思考過程係冇變化嘅。點樣冇變化法咧？就係呢一個思考過程咧係幫你去逐步收窄嘅。咁你會見到點樣逐步收窄咧？第一樣嘢就係你要揾到切題嗰個指引同埋線索。第二樣嘢就係要用個題目去聚焦佢問你嘅範圍，OK？啊，用條題目去解篇文，咁然後揾到個文嘅線索之後咧，你就會確立到你個答題嘅根據。確立到你答題根據之後咧，你就視乎翻題目嗰個要求咧，去處理翻嗰個線索。去到最尾咧，就係 apply 翻我教你嘅答題思維同答題細節，你就可以完成晒成條題目個處理啦。咁所以你見到咧，我係好邏輯化嘅，係好多箭嘴俾你，但係呢個箭嘴咧係永遠都係咁樣做嘅，即係佢係做你操題嘅時候個思考思維一定係咁樣去做噶啦。咁所以點樣可以訓練到你哋呢個思考思維呢？就係你自己做一次，諗一諗你做唔做到呢個收窄過程啊。好，所以你試下幫我做呢個第20頁第四題。嗱，你自己跟我嘅呢個方式做一次，睇下你哋聚焦到幾多嘢，同埋處理到幾多嘢。所以呢，題目嗰個指引同埋提示呢，你可以幫我間低埋先嘅。佢同你講大學教授人力車夫係做對比啦，OK？咁然後佢提示埋你呢係一個不平等嘅現象嚟嘅。OK，咁所以你要知道咧，大學教授、人力車夫你要做一樣嘢嘅，就係你首先要複述加展述佢哋嘅特點先。OK，你展述完呢兩者嘅特點之後咧，你就要去到對比嘅部分，對比咧係凸顯咗啲咩分別嘅。OK，跟住你對完比有啲咩分別之後咧，你就問自己為什麼係不平等啦。OK，咁啊，當我哋完成咗呢一個作答嘅思路，你根據翻我啱啱呢個位置教你哋嘅嘢咧，你正常嚟講應該要三分立晒嘅。OK，咁所以你哋試一試睇下你三分立唔立得晒啦。嗱，咁都係啦，你可以寫完整答案，你都可以寫 point form，但係你一陣最重要一樣嘢係對翻自己諗嗰啲嘢，構思嘅嗰啲答案內容，對唔對翻成個作答嘅步驟、作答嘅流程？OK。
好嗱，咁啊，你哋應該咧完成咗嗰個特點嘅部分先嘅，咁所以你可以睇翻出嚟特點個部分你應該點處理咧？我哋首先咧需要間咗你喺篇文入面嘅根據先嘅，OK，咁啊，首先第一個根據咧喺呢度嘅。大學教授每一個鐘賺嘅錢咧係3蚊或者5蚊，咁啊人力勞動者、人力車勞動者淨係得1毫子嘅啫。OK，好啦，咁啊我哋基於呢樣嘢咧，其實好重點嗰樣嘢，你會見到個數字啊。OK，咁啊3蚊同5蚊仲有1毫子，咁呢度我哋見到個落差係好大嘅，咁所以我哋基於呢一個文本依據咧，開始去做嗰個答案嘅時候咧，你有啲咩要留意咧？間低完呢句之後，我哋就可以開始做我哋嘅展述部分啦。OK，咁啊展述部分咧。你首先咧，第一樣嘢要提醒自己嘅就係我咧要講咗嗰個現象先啦，OK？咁所以咧，現象嘅位置咧就係個論點，OK？咁啊，論點係啲乜咧？就係佢嘅付出同埋回報咧唔成正比啊，OK？咁啊，我哋完成咗個論點啦。咁完成咗論點之後咧，下一 part 你需要思考你嘅引文同埋即係複述同埋展述啊嘛，係咪？咁所以我哋首先做咗呢個大學教授先。大學教授佢咧，佢就話你知佢賺到3蚊或者5蚊啊嘛，係咪？咁啊，但係如果你淨係講話佢賺到3蚊同5蚊咧，係一個唔妥善嘅答法嚟嘅。原因係啲咩？我叫你要展述。咁所以咧，我哋首先要問自己一個問題就係：大學教授係點賺錢嘅？OK，咁點樣賺錢呢一 part 咧，其實就係你哋展述部分，我會俾翻你哋嗰位啦。所以你要講到咧，佢哋係用呢個講課形式工作嘅。OK，咁啊，講課嘅形式工作咧有啲咩特點咧？就係佢係比較舒適同埋輕鬆嘅。呢個係你哋展述嘅時候嘅一個重點嚟嘅。OK，咁但係你諗一諗啦，佢哋講課形式工作咁舒適咁輕鬆，但係佢哋嘅回報係咩呢？佢哋嘅薪金呢，工資咧係優厚嘅，咁啊有3蚊或者5蚊啊，你可以引埋或者唔引都冇所謂嘅，只要提出咗佢哋係，咁啊你會見到啦，呢個就係我教你哋展述嘅時候要做到嘅位置啦。OK，呢個係你抄唔到出嚟嘅，你篇文咧係冇可能會寫到出嚟嘅，咁所以你要學嘅嘢就係藍色筆、藍色熒光筆呢個位間低俾你嘅嘢，你需要寫到嘅。好啊，咁我哋照版主要本跟翻呢一個寫法嘅話，我哋去到人力車夫要寫啲咩啊？OK，人力車夫好自然地就係體力勞動啦，OK，人手拉車啦。好啊，咁啊拉車有啲咩咁特別？就首先第一樣嘢一定係辛苦噶啦。OK，除咗辛苦之外咧，一個月 OK，咁啊。好啊，咁啊辛苦同埋攰啦，咁然後咧接到落去佢嘅工資咧係點咧？就係低1毫子啊嘛，係咪？咁我哋要形容佢係咩咧？就係工資咧係好微薄嘅。OK，咁啊，如果你做到呢兩樣嘢咧，你喺複述同展述嗰個分咧，你就拎到噶啦。OK，咁啊拎完之後，我哋去到接到作落最後帶出社會有啲咩不平等咧？就係嗰個優待同唔優待嗰樣嘢，即係被剝削嗰樣嘢。咁所以你哋寫完呢三楷嘢，你就可以睇翻出嚟個答案應該點寫啦。OK。好，呢度你會見到辛勞付出、養尊處優，跟住啊微薄同埋優厚。OK，咁啊帶出啲咩係優待咗呢個勞心同埋剝削咗勞力嘅。OK，咁啊如果你完成咗呢一題咧，做得 OK 嘅話咧，你就會知道其實答嘢嗰個思路咧永遠都係咁嘅。咁所以咧我就難你哋嘅特登，即係做完呢題簡單啲嘢咧，幫我做埋下面嗰題長題目，咁我哋就完成咗呢個檢驗過程啊，長題目嗰個思路嘅 apply。OK，咁上面呢題你至少拎到2分啦，應該下面嗰題你都應該要至少拎到3分嘅，咁你哋試一試啊，跟翻我啱啱教你嘅呢個做法。誒，我哋做埋呢題咧，仲有隔離嗰個表格題，我就講完文㗎，即係你哋唔使寫嘢啦，跟住就到翻我係咁同你哋講。咁幫我試埋呢兩題，最尾咁我就完成咗你哋今日課堂練習要做嘅嘢嘅。
嗱，咁喺呢一種模式入面，我都係同你哋講啦。我提供嗰個俾你係咩咧？就係我令你知道咗，你除咗抄篇文嘅內容之外，你仲有啲咩可以寫出嚟嘅。咁而呢一 part 可以寫出嚟嘅嘢咧，往往都係你佔得最多分嗰 part 嚟嘅。好嗱，咁啊一樣啦。下面我會俾啲提示你嘅，就係呢一題咧，你應該要睇到咧，第一樣嘢係水蒸氣機啦。OK，咁然後就講翻俾你聽，盧森者喺社會上面佔優勝地位呢一 part。OK。好啦，咁啊，你如果揾完呢兩樣嘢之後咧，我哋咧就可以去翻條題目度間翻嗰句你哋需要做根據嘅嗰句句子啊。咁啊，可以幫我間埋嘅。呢個咧係喺第二段呢一個位置。呢一句係你哋引文嚟嘅。咁啊，如果你中意嘅話，你可以成句抄晒落去。但係我覺得有啲沉嘅，咁所以你可以歸納翻個重點嘅。個重點係啲乜咧？就係佢話啊，如果冇佢生產呢個機器嘅話，後續啲人都唔會落手製造到嘅。冇個圖紙，冇個設計圖，佢都唔會生產到水蒸氣機嘅。OK。咁但係啦，你點樣基於佢嘅呢個邏輯去做你嗰個説明咧？就係分高下嗰個地方啦。OK，咁假設如果你淨係抄完呢句，跟住淨係講少少嘢咧，你都係得一分起兩分止嘅。咁但係如果你有一個完善嘅展述同埋一個完善嘅結構咧，你就上到3至4分噶。OK，好啊，咁啊，所以咧呢度咧你要諗嘅嘢就係我哋諗一諗水蒸氣機對於呢個盧森者嚟講，佢係做咗啲乜，同埋我哋要基於翻我前面教你嗰樣嘢嘅呢一個表格題係俾咗啲 guideline 嚟嘅。OK，所以點解我同你講，你做題目嘅時候，其實題目都街緊你去處理咧篇文咧個原因就在於呢度嘅。OK，咁啊，所以你哋可以諗一諗呢度你哋會點答啦。咁但係答嘅過程中咧，因為呢個比較長啦，你可以唔使寫完整答案嘅。但係你諗一諗，你基於啲咩論點，基於啲咩立論基礎去做你嘅推論嘅邏輯檢驗嚟嘅呢個係。嗱，咁我提提你咧，如果你嘅邏輯係正確嘅話，你個思路係正確嘅話，我水蒸氣機轉咗去做任何一樣新發明都好，你都應該要答，即係應該都可以領到分嘅。即係咩意思咧？如果我問你光纖啦，問你發電機啦，問你汽車啦，問你飛機啦，其實你都係咁樣去講嘅啫，就係啊呢一班人生產呢啲概念、製造呢啲概念、創造呢啲概念，點解佢會佔優勝？OK，咁啊，你第一樣嘢要諗嘅嘢咧，就係你可以諗翻咧呢個水蒸氣機。係啊。佢咧最大嘅用處係咩咧？就係咧，佢係改變咗呢個人類嘅生活模式嘅。OK，咁啊，我哋咧如果用改變人類生活模式去討論咧，呢個係喺佢嘅貢獻程度上面去做討論嘅。
OK，咁如果你係圍繞住咧冇呢個設計就冇得生產咧，呢個係嗰個先決條件嘅問題。咁呢個咧係先後次序啦。OK，咁啊，仲有一個嘅就係如果你講咧設計咧 C 咧就得一個嘅，呢個咧就係佢嗰個獨特程度啦。OK，嗱，咁我哋 under 呢個考評局改卷嘅嗰個理解嘅話咧，你哋最好咧就係用翻呢一個去答嘅，因為咧你喺篇文入面咧間到最主要咧就係呢一句理據嘅。咁但係因為咧上面同埋下面呢個咧佢都係一個合理嘅答案嚟嘅，咁所以你向呢兩個思考都得。我就提醒埋你哋，即係千祈唔好覺得我一陣 show 出嚟個答案你自己諗我唔一樣，你就係錯嘅，係唔係嘅？OK，我哋用我合理性同埋個邏輯檢驗去睇翻你個答案係啱唔啱嘅。OK，好啦，咁啊如果你寫晒呢啲嘢之後咧，你就可以望埋出嚟啦。OK，望出嚟咧。就係睇翻咧，正常嚟講一個 model answer 要點答嘅，OK，咁啊 model answer 第一樣嘢就係嗰個論點你要寫咗先啦，話你知佢哋嘅呢個概念咧係一切價值嘅先決嚟嘅。咁咩叫做一切價值嘅先決咧？就係話你知如果冇佢呢個構造啦，OK，冇佢呢個諗法，咁啊後面啲人係冇得生產嘅，OK，咁啊咩意思咧？就係話你知呢度咧係反映咗如果我哋要改變人類嘅生活模式，我哋要生產呢個咁有價值嘅嘢，就一定要出現咗呢條友先。如果冇呢條友咧，後續嘅所有嘢咧都唔會出現到嘅，都冇後續嘅工序噶啦，OK。咁所以呢度話你知啲咩咧？就係話你知佢嘅影響咧係最重要嘅。OK，相對於咧嗰啲工人，即係製造呢啲機械嘅工人，其實係咁可以 sub in 噶嘛。OK，呢個做唔到揾下一個做嘅情況下咧，佢就喺社會上面咧係更加優勝嘅。OK，咁所以個答法咧就應該係咁樣做嘅。你會見到就係都係啦，論點、引文、解釋，咁咧就係複述、展述、論述嘅過程啦。OK。好嗱，咁啊，你如果咧啱啱自己構思嘅程度咧，你諗到呢四楷嘢而同我差唔多嘅話咧，其實你已經係叫做喺考評局心目中比較理想嘅同學㗎啦。OK，嗱，咁啊嚟到呢個環節咧，我相信咧就係無論新同學定舊同學，你都知啊，我都係一直都同你畫緊線嘅啫，即係嗰條邏輯線，你每一步要做啲乜，我都幫你諗好咗嘅，我都 set 咗一個規矩俾你嘅，set 咗一個流程俾你啦。OK，咁呢個流程你跟得幾多就會影響咗你拎幾多分嘅。以普遍性嚟講，即係我唔討論話你好醒定係你好蠢定係你點啦。OK，大數據。OK，嗱，咁啊呢一題完成埋咧，我哋就做埋最後嗰題表格題就完啦。呢個練習，我最尾嗰題長題目唔使你哋做，因為我陣會 show 俾你睇嘅。咁所以你哋幫我填埋側邊嗰個格仔啊，表格題。嗱呢個咧我就真係完全唔俾指引你哋啦。我今次真係完全唔俾嘅。咁所以你哋試下你哋會答成點啦。得翻兩格，我俾多4分鐘你哋，我答半就講埋，跟住我哋就開始完成埋最後嘅講解。
嗱，咁如果你做嘅過程中唔同意個作者觀點係冇問題嘅，但係你都要講翻佢個觀點係啲咩先嘅，OK？即係你覺得唔 make sense 唔合理咧，係唔緊要嘅。你考試就係要做一部機器，OK？你係唔需要諗佢 make 唔 make sense 合唔合理嘅。總之個作者講啲乜，你寫翻個作者啲嘢落去先就得㗎。好嗱，咁啊，第一格咧，你應該要喺第五段度間到呢一 part 係你嘅理據嚟嘅，OK？咁啊，個理據係啲乜咧？就話你知啊，佢得到盧森嘅機會咧，係因為一個出類拔萃嘅天才所獨造嘅，OK？咁咩意思咧？你哋覺得好難理解咧？我解釋俾你聽就知㗎啦。就係譬如我哋講物理學、講數學、講化學、講所有一切努力嘅行業啦，OK，IT 啦、設計啦，佢都係因為一開頭係一個好出類拔萃嘅人創造咗或者提出咗呢啲概念，佢先至會形成後來你要學嘅一啲知識內容嘅，OK。咁然後佢就話你知啊，其實後嚟盧森嘅呢啲人咧，其實唔係全部都係天才嚟嘅，純粹咁啱有個機會俾佢讀書，咁啱有個機會俾佢學呢樣嘢，咁我就從事咗呢個行業，所以佢話佢哋可以盧森嘅根本原因係咁啱。OK，咁然後佢就話你知嗰啲勞力嘅人其實本身可能都有天分嘅，本身可能物理啊、化學啊、數學佢都好勁嘅，咁但係咁啱佢冇機會，所以佢就埋沒咗佢嘅天分。佢就用呢個咧做佢嘅理據咧，推翻咗話盧森者點解會比較佔優勝。佢就話你知啊，我哋唔可以用機會，唔可以用咁啱咧就去判斷一個人嘅價值嘅。OK 啊，所以咧我係唔同意嘅，但係咧你都需要寫翻落去先嘅，因為如果去到考評嗰個角度咧出題目嗰陣咧就要咁樣嘅。O.K. 佢就話你知啊，其實咧佢嘅呢一種天分，佢嘅呢一種價值咧係咁啱嘅啫，機會成本嚟嘅。O.K. 咁啊，唔係佢獨有嘅，純粹係機緣巧合下佢富有咗呢個價值。O.K. 嗱，我唔同意嘅，即係唔同意嘅原因係咩啫？你要諗一樣嘢就係，就算咁啱俾你學到，你都要學到先得㗎，係咪先？好嗱，咁啊，然後我哋寫完呢一個之後咧，我哋去到下面嗰格咧就易啲啊。佢就咧問翻你嗰個理據係啲乜咧？佢就話你知啊，盧森者嗰個貢獻咧係比較大嘅，咁所以咧佢理應咧係應該多啲報酬嘅。OK，咁我哋咧呢個格仔題咧，你就會寫完之後，你就會理解咗啊，原來個作家咧對於盧森者嗰個分析嗰個批判咧係基於右手邊呢一部分嘅嘢嘅，即係佢嘅觀點咧係按照住一、二、三出現咗佢最尾嗰個立意嘅。OK，好啦，咁啊，我哋做埋呢個之後咧，你就可以幫我諗埋最尾嗰題，我唔使你哋做嘅。咁啊，你諗埋最尾嗰題嗰個立意，你會點樣寫啦？當我哋經歷晒呢啲題目之後，咁由於時間關係咧，我係會直接 show 俾你嘅。咁啊，所以你咧寫埋呢度之後咧，打開最尾嗰題，你睇一睇我問咗你啲乜啦？最尾嗰題我問你嘅嘢咧係好簡單嘅，我就係問你佢寫篇文係為乜？哦，寫篇文為乜嘅情況下咧，你可以望出嚟啊，就係咧佢我其實一開頭插文已經話咗俾你知啊，就話你知呢樣嘢咧係要推翻嘅。OK，咁然後佢用個問句嚟做啲乜咧？就係希望你哋可以反思反省。OK，咁啊達至到啲咩咧？佢所預期嘅嗰個理想目標嘅。OK，啊唔使抄，但係你要諗一諗，你做唔做到呢個步驟啦？OK，咁啊佢對於呢一種壓榨人類、逆使人類嘅呢個制度咧，佢覺得係殘忍嘅、唔人道嘅、唔合理嘅。OK，佢就希望你哋咧要去做個反思。OK，然後咧嘗試下諗下點樣改變個社會啦。OK，呢個就係呢篇文最尾嗰個目的。OK。
咁啊，其實我想同你講，唔單止盧隱，即係唔單止呢個作家寫啲文通常係咁嘅，其實魯迅都係啦。你哋做 SBA 嗰陣可能做過啊。咁然後好多我哋上個世紀嘅嗰啲作家咧，佢哋去寫文嘅時候咧，不論佢寫記描書又好，定係寫論説文都好，其實佢最尾個目的都係好大程度上去反省個社會現象嘅。OK，我呢個其中係屬唔屬於一個比較出名啲嘅一篇嘅？OK，好啦，咁啊揀完呢個之後咧，你就完成晒全部嘢㗎啦。完成晒全部嘢之後咧，你又幫我打翻開呢個閱讀論啊，咁我哋今堂就接下來講埋閱讀論就落堂噶啦。閱讀論開始講埋之前咧，你就幫我睇一睇呢一個第39頁。好嗱，39頁嘅部分咧，我就做一個總結先，就係關於論説文嘅呢個總結嚟嘅。咁你要知道咧，就係論説同埋説明，即係議論同埋説明咧，都係偏向理性主導噶啦。咁所以篇文通常都會有個明顯嘅邏輯嘅。OK，咁呢一個明顯邏輯咧，我哋分開三個方向去討論嘅。第一個方向係咩咧？就係佢一定係跟邏輯。咁咩叫跟邏輯咧？就係會有事實同埋思路上面嘅邏輯嘅。事實邏輯係指緊啲乜咧？就係講緊件事演變嗰個過程。OK，例如啱啱咩咧？佢話你知勞心者佢用個努力、用思考去創造價值之後，佢對於人類嘅貢獻，呢個咧係嗰個演變嘅過程嚟嘅。OK，咁但係如果我哋跳離咗事實演變嘅過程咧，就代表住人類思考嘅過程啊。咁咩意思咧？就係個作者諗嘅嘢未必可以完全一次過應用晒出嚟嘅。咁我哋純粹要判斷佢嗰個思路邏輯嘅啫。咁所以你要知道咧，無論即係畫線呢樣嘢咧，唔單止得事實嗰條線嘅，其實仲有諗法嗰條線嘅。OK，咁通常我哋話邊啲人係智者咧，邊啲人係聰明啲，邊啲人係勁啲咧，就係佢嘅思路邏輯係可以符合到事實邏輯嘅嗰班人咧，就係最勁嘅。OK，好啦，咁然後講完呢樣嘢之後咧，仲有另一 part 係咩咧？就係呢個逐步推演呢樣嘢啊，就係佢哋咧即使係啱啱嗰個作家佢有明確嘅嗰個主觀情緒啦，咁但係咧佢嗰個諗法咧都係建立喺客觀內容上面嘅。咁所以我哋理解佢嘅諗法上面咧，我哋都會有明確嘅線索同埋思路去推出嚟嘅。就我啱啱每一題我都同你揀翻一個 exact wording 出嚟，然後再推翻佢成個思路係點嘅。OK，咁然後去到最後係咩咧？就係佢嘅呢一種邏輯咧，令到佢篇文嘅規律咧係會比較嚴謹嘅。OK，就會話你知咧嗰個行文嘅內容咧係會 focus 好 focus 嘅。OK，唔會散開嘅，永遠都係圍繞住單一個論點、單一個核心內容去做推論嘅啫。OK，好，咁呢個咧就係邏輯上面你要注意啦。咁下一步咧就係要注意説明上面啦。OK，説明上面有啲咩你需要注意咧？就係要話你知啊，通常寫得出嚟咧都係希望你清晰理解佢嗰個諗法、嗰個概念嘅。OK，咁所以咧佢寫嘅時候咧一定係會簡單啦，同埋個手法咧係會直接嘅，咁啊冇記描書嗰啲比喻啊、比擬啊，用到好辛苦嗰啲嘢嘅。OK，咁所以咧佢咧絕大部分都係基於事實啦，咁所以比較簡單嘅。其次係啲乜咧？就係佢運用準則咧，係令到佢嗰個表達更加生動、比較貼切，令你更加易明嘅。咁所以呢個就係説明上面嗰個特點。好啊，然後最重要咧就係你哋要知道咧下面嘅呢個特點咧，我用另一隻色就係呢個你哋喺處理論説明嘅時候。諗嘢諗到最後要諗呢一 part 嘅，OK，咩意思咧？就係議論咧係對於事實優劣好壞嘅判斷同埋推敲嚟嘅，OK，咁所以咧佢嘅過程係做啲乜咧？就係第一樣嘢要你理解佢嘅思路，第二樣嘢係說服你認同佢嘅思路，第三樣嘢係你認同完之後要產生改變嘅，呢個咧就係嗰條寫議論文嘅線性規律嚟嘅，所有議論文都係咁嘅，冇一篇議論文寫完出嚟唔係為咗做到呢三樣嘢嘅。OK，如果寫完出嚟唔係為咗做到呢三樣嘢咧，其實佢都係為咗做到呢三樣嘢嘅，即係佢會同你講啊，你唔使聽我講啊，你唔使聽我講啊，你唔使聽我講，但係其實最尾佢都係想你聽佢講嘅。OK，所以咧完成咗呢一 part 之後咧，議論文咧我哋就完成埋啦。OK，咁我提埋你哋咧，我哋做完呢啲嘢之後咧，你記得呢一版對你哋嚟講好重要嘅35頁呢一版。OK，35頁呢一版咧係 for 你哋以後去考試。以後去處理文體嘅時候，永遠都要記喺心入面嘅，即係要溫熟嘅就係記描書佢嘅特點係點，論説佢嘅特點係點，然後最尾佢影響嘅嘢係呢兩樣嘢。OK，好，咁啊完成咗呢一版之後咧，我哋就去到後面嘅環節啦。咁啊喺呢個第40頁。好嗱，咁啊第40頁咧，我就係將我以前由第一期教到呢一期，所有教你哋閱讀上面要識嘅思維咧，我將佢總結咗嘅。OK，咁呢一個總結咧就好有用噶啦。咁啊，如果你哋之前嗰啲嘢覺得我太沉、太複雜、太煩，即係因為我要用啲文嚟解俾你聽啊嘛。如果你唔識咧，我今次就淨係純講解。OK，我純講解係咩意思咧？就係你幫我間咗呢度啦。就係我同你講咧，閱讀咧，我永遠都係基於呢個最大嘅概念去教你哋嘅。OK，就係話你知篇文係最緊要嘅。篇文最緊要嘅情況下咧，就係話你知你喺做閱讀嘅過程中任何嘅思考、理解、解讀咧，都應該要基於客觀事實，即係我哋喺篇文度揾到 exact 句子，你先至好去做
判斷做確定嘅，OK。咁啊，所以咧，我哋做嘅過程中咧，你要符合到邏輯嘅檢驗啦，你先會具備到足夠嘅準確度同埋說服力嘅，咁啊，成為咗考試入面最理想嗰班學生啦，OK。咁啊，當我基於呢一種原理教你哋嘅時候咧，好明顯地你就會知道啊，成個閱讀思維咧係會有一個統一固定嘅規律同埋思考流程同埋步驟嘅，OK。好啊，咁啊，我哋個核心目的到底係啲乜咧？就係閱讀理解嘅核心目的咧，係要搞清楚篇文講啲乜，然後達到對篇文嘅準確理解嘅。OK，咁所以我哋咧要諗一諗點樣先叫合理同埋準確啦。咁合理同準確得兩個準則嘅啫，冇其他嘅準則㗎。第一個準則係點乜咧？就係白紙黑字咁樣解讀而真實還原到個文字意思嘅。OK，所以你哋答題目嗰陣最好就係呢樣嘢。我 call 到個篇文個句子，我覺得呢樣嘢係一定係個根據，我就寫呢樣嘢去做推論嘅。OK，咁假設啦，如果你真係 call 唔到嘅話咧，我哋要落到去下一步嘅。下一步就係考評局都好中意做嘅，就係話你知啊，如果我發現嗰一屆嘅學生有一部分嘅人，佢都係寫到一個非常之合理、非常之有邏輯嘅答案，而本身 marking 冇咧，佢係會將呢個答案車翻落 marking 度嘅。OK，咁所以我第二樣嘢話你知係啲乜咧？就係你去理解篇文嘅時候，假設你真係好難揾到一個完全 exact wording 嘅話，你都要揾到一個符合邏輯嘅理解結論嘅，即係你係需要揾一啲相似點嘅。咁所以呢個位置咧，你幫我加翻低啦。就係咩叫做可重複嘅理解結論咧？就係有相通同埋連接嘅地方。OK。好嗱，咁啊呢一個咧就我哋閱讀理解嘅兩個大目標啦。咁我一直以嚟都係按照呢兩個大目標教你嘅。OK，咁所以我哋去到最後咧，閱讀理解嘅規範有啲乜咧？我哋係為咗你可以最切實咁樣去理解篇文嘅意思，咁啊避免你係求其同埋亂吹啦。OK，咁所以你閱讀嘅過程中要留意一下下面我俾你嘅準則嘅。OK，第一個準則係最簡單，我一直都教你嘅就係你一定咧要揾到合適嘅證據去支持嘅。咁啊來支持啦。OK，咁然後咧下一步係啲乜咧？就係要符合客觀邏輯嘅，可以檢驗、可以重複嘅。最後係啲乜咧？就係你唔好斷章取義，都唔好望文生義嘅。OK，咩意思咧？斷章取義即係你淨係抽篇文嘅一句句子，你就話啊呢個就係篇文嘅立意。望文生義嘅意思係咩咧？就係個作者本身冇咁嘅意思，但係你夾硬話佢有咁嘅意思嘅。OK，咁所以呢兩樣嘢咧都係唔可以做嘅。咁然後去到最後係啲乜咧？呢個咧係最難嘅，但係我希望你哋要練習下嘅就係咧矛盾辯證，就係你寫啲嘢出嚟諗一諗咧，你對篇文咧有冇衝突嘅？OK，有冇違背到篇文所寫嘅嘢嘅？如果有嘅話，你就會變咗係你自己嘅理解，而唔係篇文寫嘅嘢啦。OK，咁所以以上面嘅呢啲準則係提供課你哋做啲乜咧？就係希望你哋咧閱讀嘅時候咧實事求是嘅。OK，咁啊唔好咧因為個人嘅成見同埋經驗咧影響咗你理解嘅準確度啊。OK，好嗱，咁啊我哋完成咗呢一 part 之後咧，你可以睇埋後面嗰版。OK，後面呢版咧，我就開始同你講啦。我以前嗰個套理論係點樣出嚟咧？就係話你知一篇文咧係由人所創作出嚟嘅一個文字排列嚟嘅。OK，咁所以你哋睇文嘅過程中咧，你要對於呢一個人有清晰嘅了解嘅。OK，人嘅特點有啲乜咧？就係向住三個方向嘅。第一個方向係經驗，第二個方向係理性，第三個方向係動機。經驗係咩意思咧？就係你用感官同埋大腦經歷嘅一切嗰個人，即係作家。理性係啲乜咧？就係講緊佢思考、預測、推理嘅嗰個思維模式。最尾動機係啲乜咧？就係有啲乜嘢驅使住佢要寫篇文出嚟嘅。OK，嗱，任何一個人都係冇可能為離開呢三樣嘢做一個人嘅。OK，你諗一諗，你哋補習係一定符合呢樣嘢啦，你哋食飯都係符合呢樣嘢啦。咁啊，你哋沖涼、瞓覺都係符合呢樣嘢，冇可能有任何一樣嘢係違反到呢樣嘢嘅。OK，咁所以你哋去理解嘅時候咧，你要估篇文點解之前，你可以諗一諗呢樣嘢，就係個作者經歷咗啲乜啦，個作者點樣去思考啦，同埋有啲咩動機導致到佢要寫篇文嘅。OK，好，跟住理解晒呢啲嘢之後咧，我哋就要知道人點解要寫篇文啦。咁啊，最關鍵嗰樣嘢係咩咧？就係因為佢產生咗一個諗法意圖。OK，而個作家咁啱文字專業嘅，OK，佢就寫咗篇文出嚟啊。咁啊，如果一個畫家佢有諗法嘅話，佢就唔會寫篇文啦，佢會畫畫啦。咁音樂家就會寫歌啦。咁所以其實咧冇分別嘅，純粹文章嚟講咧，文字係個載體咁解嘅啫。咁啊，文字咧佢嘅構成要素有三樣嘢，第一樣嘢係內容啦、結構啦、手法啦，去翻我之前教你嗰樣嘢嘅啫。OK，好啊，咁啊，所以我教晒呢啲嘢，其實我想同你哋講啲乜咧？就係最後呢樣嘢啦。閱讀理解得三個核心任務嘅啫。第一個核心任務係你要拆到佢嘅語義重點出嚟。第二個核心任務係梳理呢啲語義重點之間嘅關係。第三個核心任務係執翻啲細節，諗一諗佢啲手法係點樣用，同埋有啲咩好處嘅。OK，所以我 set 俾你嘅呢個閱讀思維咧，做緊嘅嘢係點乜咧？係避免你哋出現一個咁白痴嘅情況嘅。OK，OK。
我 set up 嘅呢一套思維核心嘅 concept 係啲乜？就係令到你哋去對篇文嘅解讀有框框同埋有邊界，咁啊令到你嘅思考過程咧係有步驟嘅。OK，咁呢個就係閱讀思維最關鍵嗰樣嘢，即係你要諗一諗，無論係內容結構手法又好，短答題、長答題、MC 表格題都好，我俾你嘅呢兩套系統咧合埋一齊，就係你去處理篇文、處理閱讀理解題目、處理份卷嘅時候所有嘅 step。所有諗嘅方向我就俾晒你㗎，OK。好，咁所以講完呢樣嘢之後咧，你可以順便幫我睇埋42頁嘅，OK。咁啊，42頁咧呢度我有個概念應用俾你啦。咁最關鍵咧，你就會見到呢個位置啊。我分咗做記描書同埋論述俾你。咁但係由於時間關係咧，我就講唔晒㗎啦。你翻去可以自己睇一次嘅，因為呢啲係我以前教過嗰啲嘢，我整翻個重點俾你嘅啫，OK。你之後咧去處理記描書嘅時候咧，你可以睇一睇呢一 part 咧，佢就幫你可以好快地整合晒成篇文嘅重點去答題目嘅。OK，好，咁啊，所以呢個格仔我唔講啦，我講埋下面嘅位置啊，45頁。嗱，45頁咧又係我另一個教你哋嘅思維重點嘅，因為我以前同你哋講過咧，所有嘢都係由細細嚿砌出嚟，砌到佢變得好複雜，同埋好豐富，同埋好靚嘅。咁所以我去到文章嘅部分都係啦。由於咧文章係有好多唔同嘅特色啦，同埋好多唔同嘅內容啦，咁所以你要幫我間低嘅。佢係一個現象嚟嘅，咁而呢個現象咧係非常之繁複同埋多變嘅。點解咧？就係你唔會揾到有一篇文同另一篇文係完全一樣嘅。OK，咁但係所以嗱，我咧就好少咧針對住一篇文同你講，你一定要識晒呢篇文，你一定要背熟呢篇文。我係冇呢樣嘢嘅，我係同你講咧，所有嘅現象背後咧都會有佢嘅原理嘅。OK，所以我教你嗰個係原理嚟嘅。咁而呢個原理係啲乜咧？就係同你講文本嘅拆解方法咧。係有統一同埋穩定嘅邏輯嘅，OK。咁所以我教你嘅最終核心方法係啲乜？就係用微觀嘅嘢去建構宏觀嘅。不論係記描書啱啱教你都係啦，微觀嘅嘢有啲咩要注意？論説文嘅微觀有啲咩嘢要注意？你就會將呢啲嘢整合埋一齊咧，就會構成咗一個完整品，OK，咁啊，所以你會見到啦，文本咧，我哋經常性睇嘅時候咧，佢都係一個比較完成嘅作品嚟嘅，咁所以佢嘅內容結構同手法都會好完整、好豐富嘅。你睇第一次係冇可能識晒嘅，等同於啲咩咧？我自己考 DSE 嗰陣，我第一次睇篇文我都冇可能識晒嘅，我都係需要按照住呢啲方法逐 part 逐 part 拆嘅，OK。咁所以嗱，你要記住，如果你係好倉促、好粗疏咁樣去閱讀嘅話咧，淨係得一個含糊嘅結果嘅。咁如果你得一個含糊同埋混亂嘅理解結果，好自然地啦，你睇文都睇唔清楚，你做嘢拆都拆唔清楚，你自然地你個分數都唔會高分嘅。OK，咁所以為咗要令你達成一個好嘅理解咧，你需要將篇文嘅邏輯線同埋入面嘅部件咧、細節咧，逐 part 逐 part 拆出嚟，拆成每一個得細重點，再課你去答題目嘅。OK，好啊，咁我哋一齊睇下面啊。我教你嘅嘢咧就分內容同埋手法同埋結構啦。咁啊，內容上面咧，你要知道咧，我以前教過你咧，就係話你知字詞句段所表達嘅一個語義嘅。OK，咁所以啦，我哋如果內容其實要做啲乜咧？個起點就係你要準確咁樣理解字句嘅，提取到佢嘅語義重點嘅。OK，咁啊，我有啲乜嘢準則，有咩規矩俾你咧？你會見到有下面呢幾嚿嘢啦。咁啊，其實呢幾嚿嘢咧，最關鍵嗰樣嘢係咩咧？無論係結合語境啦、先事實後推敲，定係避免矛盾衝突，我前面都同你講咗。咁所以呢個位置咧，你幫我間低呢個地方嘅，就係你咧要用一啲文句去 guide 住自己思考嘅。OK，咁啊，善用一啲問題去 guide 住你嘅判斷啦。好，第一個判斷係啲乜咧？就係諗一諗嗰句句子有冇複雜嘅意味嘅，即係得一層意思啊，定係有兩層意思嘅。其次係啲乜咧？就係你諗一諗字句之間有啲咩邏輯關係嘅。第三樣嘢就係諗佢寫呢句嘢咧有啲乜嘢寫作意圖嘅。第四樣嘢咧就係諗翻有冇一個確切嘅線索去印證你嗰個推敲嘅。OK，好簡單，我玩多次俾你咧，你可以打開課習練習本嘅第4頁第8段呢一 part。好，用翻我啱啱教你嗰幾個問題，你覺得呢一段係寫緊啲乜？嗱，你望住第8段啦，我開呢個俾你哋睇住。你要問自己呢幾個問題。好嗱，如果你問完自己呢個問題咧，我就可以拆俾你睇啦。即係我同你講，我拆到最細緻嘅話咧，係可以拆到咁細嘅。咁首先第一樣嘢就係我哋見到嗰個一長串嘅數字次第量起嘅呢個位置啦。你可以幫我 call 低佢，佢 show 到俾你聽啲乜咧？就係佢
乘搭呢個升降機嘅時候，樓層嗰個上升啦。OK。OK，咁你諗一諗啦，樓層上升咧就唔單止淨係反映住樓層上升一個意思嘅，佢仲係同埋你講高度嗰個上升嘅。OK，咁然後佢講完高度上升都未夠嘅，即係如果佢要講高度上升，佢話我由1樓搭到去102樓就算嘅。咁點解佢要逐層60，跟住省略號70、省略號80、省略號86？你就要知道咧，省略號嘅用意係啲乜咧？省略嘅過程咧係話你知嗰個速度，暗示升降機個速度咧係好快嘅。OK，咁你諗一諗啊，暗示咗速度好快咁樣攀升嗰個樓層，攀升咗個高度，咁個作者嘅寫作意圖到底係啲咩？好快地講完啦，但係如果我真係問你嘅話咧，佢個寫作意圖話你知咧，就係呢個帝國大廈咧係非常之高聳嘅。OK，嗱咁啊，我淨係用一個事例教你哋咧，但係每一次如果你真係要細讀到一個程度咧，我係可以拆晒呢啲嘢。咁我可以分3個方向問你添嘅。我第一個方向就係問你內容上面佢呈現咗啲咩特點，即係帝國大廈嘅特點。第二樣嘢係問你佢用嗰啲咩手法表現俾你睇，佢好升得好高。OK，第三樣嘢可以問你就係結構上呢一段有啲咩用？結構上有啲咩用咧？就係承上啟下嘅，因為下面即係上面嗰段佢仲喺個地面度，下面嗰段佢已經上到去天台啦。OK，咁所以咧，我向住呢3個方向都可以問你哋問題，只不過我冇問啫。OK，咁但係你要知道，我可以咁樣問，等同於考評局拎住個篇文都可以咁樣問你哋嘅。OK，咁所以你要跟翻佢嘅嗰個思路去做處理啦。OK，好嗱，咁啊內容呢個講埋之後咧，去到最後啦，但係咧呢一個咧係另一個題你哋嘅，就係、一篇文咧，佢會表達唔同嘅語義重點嘅，OK。咁而每唔同嘅語義重點之間咧，佢都會有個呼應關係嘅，OK。呢個係第46頁。OK，咁啊，所以啦，我哋咧除咗每一段每一個內容你要揾到個語義重點之外咧，你都要分翻開每一 part 佢嘅語義重點有啲咩呼應嘅。咁啊，第一個呼應方法係咩咧？正面嘅呼應就係佢有啲相近啦、相關啦或者補充嘅，而反面嘅呼應係啲乜咧？就係相反、相對或者轉折嘅。咁而呢啲位置咧，其實佢可以呈現到一個點樣嘅嘢咧？就係我透過唔同語義重點嘅呼應，令到你對篇文所突出嘅嗰個重點更加有清晰嘅理解。OK，等同於余光中寫嗰個帝國大廈咁樣，其實佢唔單止一次話你知佢好高、好遠、好大、好靚嘅，OK 係咁嘅啫。好嗱，咁啊講完內容之後咧，我哋講結構啦。結構上面咧就係下一步嚟嘅。下一步咩意思咧？就係結構咧係由我上面教咗你嘅語義重點串聯而成嘅。咁即係我以前教過你嘅嗰個叫做寫作脈絡嘅東西。OK，咁啊如果從微觀出發係啲乜咧？就係我哋要根據個文章主旨咧去梳理段落之間嘅關係嘅。咁啊得出咗一個線性嘅思路，而形成咗一個有始有終嘅文本嘅。OK。好嗱，咁啊，如果你哋去梳理呢個寫作脈絡嘅過程中咧，你都係幫我間翻低啦。有幾個細節要話你知嘅，就係、是、第一個一定要套用慣性邏輯嘅，就係、是、我前面教咗你嗰兩套系統。OK，咁所以你睇篇文嗰陣咧，要嘗試下應用下呢個慣性邏輯，確立咗個大方向先嘅。咁咩叫確立大方向咧？就係、是、記描書嘅大方向係佢記事寫物之後抒情，論說文係咩咧？就係、是、分析咗事實，論證咗個事實，然後話說服你呢個作者改變你呢、這個唔係改變你呢個讀者。OK，好，然後下一步係乜咧？就係、是、你梳理篇文嘅結構嘅時候咧，一定要圍繞住個中心信息嘅。OK，中心信息亦都係講緊篇文嗰個主旨立意嘅。OK，咁啊，所以你要基於呢樣嘢去做中間嗰條 line，中間嗰條最核心嗰條主軸，先至去判斷唔同語義重點之間個關係嘅。OK，咁所以咧喺呢個情況下咧，你要知道啦，寫篇文嘅時候咧，你由第一段開始睇咧，我呢個示意圖嚟嘅，你可以唔使抄嘅。OK，咁啊，第一段去到最尾嗰段。正常嚟講咧，我哋嗰個主軸咧係嗰個立意主旨啊嘛，係咪？咁所以咧呢一條線我哋掹出嚟咧就可以係第一段啦，跟住第二段啦，跟住就第叉叉叉叉段啦。OK，咁啊呢個位置咧你都要諗一樣嘢，思考啲乜咧？咁啊可以幫我寫低嘅就係、是、用呢一個部分同立意處之串聯咧，呢、這個位置就係問翻自己該段與呢個主旨有咩關係？
OK。嗱，咁所以咧，登樓賦嗰篇文咧，由第一段去到最尾嗰段，你都可以問自己呢個問題嘅，就係呢段同佢想表達鄉愁嗰樣嘢有啲乜嘢關係嘅？OK，好，嗱，咁然後講晒呢啲嘢之後咧，我哋就可以處理埋最後手法嗰一 part 啦。咁其他嗰啲嘢睇下手法 OK。啊，一篇手法咧，佢相對於結構同埋內容咧，係需要更加一致同埋仔細嘅運用嘅。原因在於啲咩咧？就係基於佢作者寫作意念同埋普遍嘅語法共識嘅。你如果聽到我講到好學信息，其實冇所謂嘅。總之就係我話你知手法咧，最大影響嗰個要素係啲乜？係因為佢有固定嘅語文知識。OK，咁當佢有固定嘅語文知識嘅情況下咧，你要知道咧，處理呢啲嘢嘅時候咧，係要依靠穩固嘅知識理解嘅，同埋對於文字文句細節嘅嗰個考究嘅。咁啊，所以喺呢個環節咧，我都係提你幾樣嘢啫。第一樣嘢係咩咧？就係分析手法嗰陣咧，第一樣嘢要套用語文知識啦，就係你要學識咗嗰樣嘢先嘅，將你曾經學習過嘅定義同埋特點咧應用喺啲字句上面。OK，好啦，咁然後下一部分係啲乜咧？最重要嗰樣嘢咧係喺呢一句度嘅，就係通常咧寫作手法咧佢運用嘅時候咧唔會佔太多篇幅嘅。OK，咁所以咧我哋去做嘅過程中咧可以聚焦篇文嘅重點字眼嘅。OK，就係針住嗰隻字詞去諗個特點，去思考佢個特點嘅。OK，思考嗰一隻字嘅特點。OK，咁啊，你會見到咧，我呢一 part 咧，我教到你哋好細噶啦。咁即係無論係內容上面、手法上面定係結構上面咧，你應該要具備嘅一啲好 details 嘅思維咧，都寫晒呢度俾你嘅。OK，咁啊，因為時間關係，我冇辦法講晒全部啦。咁但係最重要嗰啲，我講埋俾你聽嘅。咁所以如果你哋有需要，每嗰一 part 唔識，即係處理手法上面冇做得咁好，處理內容上面冇做得咁好，或者處理結構上面冇做得咁好咧，你都可以跟翻呢一 part 咧，去俾一啲方向你，俾一啲留意嘅細節你去跟嘅。OK。好啊，咁所以講晒呢啲嘢咧，我就同你講啦。我最尾都係話俾你知我個邏輯係點嚟嘅，就係由於一篇文係以呢個內容、結構、手法做構成嘅元素嘅，咁所以咧你去拆解嘅時候，好自然地都應該要按照住呢三個元素去做拆解，你先有辦法將篇文拆得仔細、拆得好嘅。OK，好啦，咁啊，所以咧講晒呢啲嘢之後咧，我就最尾咧，你可以幫我打翻開呢本筆記嘅最開頭，第三頁開始，去到呢個第9頁。OK，嗱，我係希望呢本筆記咧跟到你哋去中六，所以我先出得咁 details 嘅。個原因係啲乜？就係我將我所有教過你嗰啲重點咧車晒喺度噶啦。咁你會見到咧，無論係題型又好啦、語文知識又好啦，定係文化知識都好啦，我係將所有重點俾晒你嘅。即係佢係課你咧，提醒你温書嘅時候有啲咩不足，同埋提醒你自己學習嗰個進度上面有啲乜嘢係 percentage 未夠嘅。OK，咁假設譬如如果你由第一期上到我最尾嗰期嘅同學，你應該呢一 part 題型知識咧，由頭剔到落尾嘅，剔晒。OK，咁假設如果你剔唔晒咧，即係有某啲位你唔記得，或者你學唔熟，咁你就自己温翻嗰啲位啦。OK，咁題型知識嘅結語，我上次都講咗俾你聽啊，即係最重要係學我個思維。OK，所以我個思維咧係不斷咁樣強調俾你聽嘅。技巧或者步驟咧，其實我反而教得比較少啲嘅，因為我覺得技巧同步驟都係次要嘅，思維先係最緊要嘅。OK，好，咁講完呢度之後咧，我就最尾講埋少少文化嘢就完成咗啦。OK，咁幫我打開呢個第65頁。唔係，sorry，仲有前面嗰版。第60頁。好嗱，由於我知道啦，即係我每一期都有俾文化知識你哋嘅，我都有俾一啲 reference 你哋去睇啦。但係我知道你哋一定唔睇㗎啦，咁所以我呢度咧就做一個好快嘅總結，話你哋知至少應該對呢兩個文化知識咧有一個基本理解嘅。OK，咁我哋去到第一個文化思想咧，就係呢個儒家啦。OK，咁你哋一聽到儒家就想瞓覺啦，咁係正常嘅。但係你可以幫我寫低咧，儒家咧佢最強調嘅兩樣嘢嘅啫。第一樣嘢咧係呢個規矩嘅重要，第二樣嘢咧係呢個品德嘅重要。OK 㗎，咁點解我會同你講規矩同品德咧？即係你以後去諗儒家嘅時候，就諗一諗下佢有啲咩規矩同有咩品德就啱㗎啦。原因係點乜咧？就我同你講過，無論儒家定道家都好，佢個新城嗰個環境係一個好亂嘅社會環境，冇法律嘅，冇道德界線嘅。我今日想做皇帝，我就捅死個阿哥，自己上去做皇帝啦。咁我如果想要個官位咧，就捅懟冧自己老婆做老婆餅俾個皇帝食，之後叫佢俾個官我做啦。咁嗰陣時係會發生呢啲事嘅。咁所以孔子見到呢啲情況之後，佢就話唔得，個社會已經太亂啦，即係咁樣咧係對於人類冇未來嘅。OK，跟住佢就話我哋咧會要恢復翻以前嗰種和諧穩定嘅。咁以前嗰種和諧穩定咧，即係呢嚿嘢係點樣嚟咧？你可以括埋俾自己嘅，就係孔子身處嗰個世代咧，即係佢以前身處嗰個貴族嘅世代咧，係講禮樂嘅。
OK，咁禮樂係咩意思咧？其實就係話你啲唔同嘅生活規矩，即係假設你係一個平民，你應該要聽啲咩音樂，應該要做啲咩活動。假設你係一個君主嘅話，你應該要做啲咩活動，你應該要聽啲咩音樂。其實佢就係靠呢套嘢咧，去限制住每一個階層嘅人佢點樣做嘢，而導致到出現咗一個比較穩定嘅社會系統嘅。OK，咁所以當佢基於呢樣嘢嘅時候咧，孔子話我點樣恢復呢一種制度，恢復呢一種秩序咧，就幫我簡單啦。第一樣嘢佢就係同佢啲學生講。啊！你哋要修繕自己嘅品德，修繕自己嘅行為，然後透過你自己以身作則咧，去影響你嘅屋企人。影響完屋企人之後咧，你就可以影響埋成個國家。影響完成個國家之後咧，就成個天下都聽你講嘢。咁呢個係佢嘅理想啦。OK，咁好自然地，你哋自己諗一諗，你已經喺度做一個反面例子，去推翻緊孔子㗎啦。OK，即係你哋係唔聽佢講嘢嘅。OK，好啊。咁所以第二樣嘢咧，佢透過自己做完之後咧，佢就係希望咧建構翻一個理想嘅社會，復興翻個禮制嘅。嗱，咁呢個咧係佢嗰個理想，即係好明顯，我就同你講過，理想同埋現實一定有好大嘅落差㗎啦。OK，理想係好豐滿嘅，現實係好骨感嘅。OK，好啊。咁但係我想同你講咧，就係你去學儒家嘅時候咧，當你知道咗呢樣嘢咧，就係你要知道佢對你呢個人本質上有啲咩要求嘅。OK，咁你見到我分翻開嘅層面有自我啦、外物啦、他人啦、社會嘅。OK，如果你哋係有，即係我肯定你哋都冇興趣㗎啦，但係你哋被逼一定要學嘅。咁所以如果你哋咧有時間咧，係應該要睇晒咧孔子對於佢啲學生或者學佢嗰啲嘢嗰啲人有啲乜嘢諗法嘅。OK，咁啊第一樣嘢你要幫我揀低嘅咧，後面呢一 part 我冇叫你揀晒啦，我講唔切㗎。OK，咁啊首先第一樣嘢你要知道咧，孔子咧係希望透過咧興學，即係咧。搞學校，搞呢個授課，咁啊宣揚翻佢以前嗰套禮樂文化嘅，咁啊復興翻以前咧好和諧、好有秩序嘅社會嘅。OK，咁所以咧佢教嘅時候咧，好強調佢啲學生咧係要成為咗君子嘅。OK，咁啊要有一個良好嘅品格啦。咁當佢成為咗君子之後咧，佢就可以從政，然後咧去發揮所長，貢獻社會嘅。咁呢個就係孔子佢呢個儒家嘅一套最核心嘅嗰套本質。嗰種規則，佢就係希望我教咗啲學生先，咁啲學生好叻嗱，咁啲學生就嚟做官啦，做官之後咧就影響埋啲百姓，咁啲百姓受影響埋咧，最尾就可以恢復翻佢以前發夢都想夢翻嘅嗰套理想嘅社會啦。OK，咁呢個其實就係儒家講嗰樣嘢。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啦，就係咧修身先，然後去到最後咧，我俾你睇埋嘅就係呢個社會嘅部分呢度。OK，咁啊佢就話你知啊，如果我啲學生全部端正晒自己嘅品德啦，咁啊可以正當嘅名義去治國啦，咁啊最尾咧就可以依照呢個禮儀行事去對待社會嘅。咁啊所以咧有一句好出名嘅就係側邊嘅。OK，呢兩句咁啊，其身正咧不令而行，即係話假設我呢個人咧係好有品德嘅，好有品格嘅，大家都知我好好㗎啦。咁啊大家咧都會，我就算唔命令你哋，你哋都會跟我做嘢嘅。咁假設如果我本身自己都以身作則唔到嘅，咁啊即使我叫你哋去做都好，你哋都會唔做嘅。OK，好啊，咁然後下一句有啲咩就係名不正言不順言不順事不成事不成禮樂不興啦。OK，咁呢個咧就係孔子佢最尾所強調嗰個核心，就係話你知，如果我要改變到社會，我首先要改變自己。OK，咁呢個就係儒家嘅最核心嘅。OK，好啊，咁啊所以咧最後咧你會知道咧儒家佢最尾咧就係強調呢樣嘢啦。OK，和諧嘅社會。OK，好，佢就係希望咧我哋要翻去以前，大家都係好和諧、好共融相處，冇人想攻擊對方，冇人想傷害對方嘅，係互相同情、包容、體恤。OK，咁啊互相扶持遷就嘅一個烏托邦嘅，呢個係儒家所強調嗰樣嘢。OK，好啊，咁啊嚟到呢度咧，好明顯你哋已經唔係好想理佢啦，即係呢啲講經講到黐線嘅。OK，咁所以我哋睇完講經嘅環節之後咧，我哋要去埋下一個環節嘅就係呢個道家嘅部分啦。OK，咁啊65頁。我要同你哋講咧，就係點解教育局、考評局佢 set 完要你哋學完儒家之後都要學道家咧？因為佢都知儒家呢套嘢咧其實唔係好 work 嘅，所以你要用道家呢樣嘢咧去輔助埋你嘅。OK，咁所以道家咧調翻轉嘅。OK，你可以都係打兩粒星星嘅。OK，咁啊前面我同你講規矩同埋品德啦。OK，咁咧道家講緊嘅嘢係咩咧？係事實嘅同埋規律嘅。好嗱，咁我要同你哋講咧，無論係事實同規律都好啦，你可以括住嘅，非人為嘅嘢先至係事實嚟嘅。OK，即係唔係人為認，唔係人覺得嘅嘢係事實同規律。佢講緊大自然角度嘅。OK，咁所以咧，道家所提倡嘅嘢係咩咧？就係首先人咧要順應住個大地嘅運行啦。咁由大地要順應住個天嘅運行啦，天咧要順應住規律嘅運行啦。咁規律順應住咩咧？規律係順應住自然而然嘅運行嘅。咁所以呢個嘢，如果你哋一開始睇唔明咧，我而家解釋俾你聽啦。咩意思咧？就係你諗諗，人要跟住個地運行嘅原因係啲乜咧？就係你個地面狀況啊，即係
地理啊，你唔會住喺個沙漠度噶嘛，係咪？你唔會住喺一啲好艱難嘅環境度噶嘛？呢個已經係側面印證咗人係需要跟住個地嘅運行嘅。咁然後我哋地面你所見到嘅嗰啲地理啊，乜乜柒柒都好啦，OK，嗰啲嘢咧都係根據住天文去運作嘅，OK，即係如果有一個地方佢係太陽直射18個鐘嘅，好自然你唔會覺得嗰度有水嘅，OK。咁然後再接到去個天咧係跟住我哋地球嗰個運轉去轉嘅，OK。咁然後呢個轉係個規律啦，而呢個規律咧係冇外力施加嘅，OK，佢係自然而然咁樣運行嘅。咁所以你會知道咧。代入翻佢嗰個年代，其實道家呢班人係好勁嘅。原因係咩咧？佢冇咁豐富嘅科學知識，冇咁豐富嘅天文知識，但係佢提出到呢套理論俾你。OK，佢就話你知人咧應該要跟翻個自然規律去運作嘅。咁所以佢去到最後話你知啲乜咧？就同孔子完全唔一樣啦。佢話你知你生存喺個世界上最重要係啲乜咧？就係順應自然。OK，唔好強求，唔好執着。跟住個規律去玩就得㗎啦，OK，即係等同於啲咩咧？冬天咧就要着羽絨，夏天咧就要着 T 恤，咁啊唔好夏天着羽絨，冬天着 T 恤，OK 咁解嘅啫。好啦，咁啊講晒呢啲嘢之後咧，你會見到其實分咗兩個層面俾你嘅啫。第一個層面係咩咧？係世界，第二個層面係自我。喺呢度咧就同孔子唔同啦，調翻轉嘅。孔子係由自我影響到世界，OK？道家咧係調翻轉嘅，世界影響翻你個自我，OK？咁我就同你講啦，世界有啲咩特點咧？就係得呢三樣嘢嘅啫，你可以幫我揀晒佢嘅。第一樣嘢係咩咧？就我啱啱同你講道啊嘛，係咪？咁道其實指緊啲乜咧？就係一個永恆嘅規律，就係講緊咧世間萬物個變化咧，都係跟住個道嘅運行嘅，OK？咁所以 under 呢個 situation 咧，佢話你知其實人類社會所提出嘅所有概念。美醜善惡嘅呢啲嘢咧，冇一種咧係永恆不變嘅。OK，個原因係因為個規律繼續運行緊㗎嘛，係咪？咁我話咩意思咧？我以前成日都舉個例子嘅，就係唐朝咧，豐滿嘅先至係靚女啦，即係個體型上面要比較大嚿先係靚女啦。咁啊，但係我哋去到依家嘅年代咧，就係要瘦先至係靚嘅。咁你哋見到人類社會嗰個靚嘅唔同啊？咁等同於咧，以前嗰啲人咧要着嗰啲窄身牛仔褲先要 fashion，即係我嗰個年代啦。OK，咁但係你哋依家呢個年代着窄身牛仔褲，你應該會話佢基㗎啦。OK，即係如果男人着窄身牛仔褲，咁我呢度提醒你啲乜咧？就係譬如以前咧，中山裝係潮流嚟嘅，依家你覺得唔係潮流，但係可能遲啲又會變翻做潮流嘅。咁所以我同你講，所以我呢啲概念嘅嘢咧，佢都唔係永恆不變嘅。咁所以我哋唔應該跟呢啲嘢嘅，跟嘅只係要跟啲乜咧？就係話你知你要意識到一樣嘢嘅，就係隨住道嘅運行之下咧，事物之間咧可以互相變化嘅。咁所以你係唔需要抱有執念嘅，你所有執着緊嘅嗰個概念都係假嘅。OK，因為佢係會不斷咁樣變嘅。咁呢個咧就係道家思想話你知嗰個最核心嗰個觀點，就係話你知啊，所有嘢都變緊，唔使執着。OK，等同於你呢一刻啊，即係呢一刻你可能 DSE 對你好重要，學校測驗對你嚟講好重要，學校考試對你嚟好重要。去到你80歲嗰陣，你已經唔記得咗呢件事㗎啦。去到88年之後咧，冇人識你添嘅。OK，咁所以呢個就係道家所提出嗰個 concept。你會見到兩樣嘢係完全調翻轉嘅。儒家所提倡嘅嘢係由冇去到有嘅過程。OK，咁啊道家咧就係教你由有去到冇嘅過程。咁所以兩樣嘢點解你要學咧？就係如果你平衡到呢兩樣嘢咧，你就會具備咗一個非常之理想嘅哲學思維嘅，OK，即係你既有自己嘅理想目標，但係你都唔會超級執着於話失敗，執着於你嘅挫折咁解嘅啫，OK，咁所以呢兩個 concept 咧，我就教晒你啦。咁啊，其實我已經幫你哋咧，將呢即係我都係再提出多提醒埋你哋一次咧，就我俾你嘅呢嚿嘢咧，你可以幫我打開埋呢個第7頁嘅，OK，我第7頁去到第9頁嘅呢啲格仔咧，其實我係幫你將成個儒家思想你要學嘅嘢咧。精簡化到每一個 concept 都係得一句嘅，OK。咁所以如果你溫完呢一 part 嘅話，你溫完呢幾個格仔嘅話咧，你正常嚟講已經將呢兩個思想咧學熟晒㗎，剩翻落嚟係你點樣去答題目嘅啫，OK。咁所以如果有時間嘅話，記得要睇埋呢樣嘢。咁點解我同你講呢本嘢咁重要咧？就係佢課你哋可以溫到去中6㗎，OK。好啊，講完有問題可以出嚟問我啊。